今日係我哋嘅第4個講座啦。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生死療癒，點樣面對我哋嘅生老病死嘅恐懼咁樣。咁呢一堂都係一樣，我都係會以我自己嘅自身經歷為主啦。咁中間可能穿插少少我做嘅一啲個案咁樣去講呢個課題。咁呢個課題對於我嚟講咧，就係一個都幾大嘅課題。咁希望我可以今日講得好啦。咁因為呢個同我嘅生命結合都比較緊嘅，咁所以入邊其實都橫跨咗我大概24年嘅生命，即係呢個生死嘅課題對我嚟講。咁所以入邊有好多嘅嘢，咁我希望我可以講得好今堂。咁一陣間我可能都會有唔同嘅情緒啦，因為入邊有可能有好多嘅觸動啦，好多嘅感動，咁都希望可以將我感悟到嘅嘢、深刻嘅嘢都可以帶俾大家咁樣。好，我就簡單先講下我自己嗰個經歷有啲，如果有啲朋友仔佢之前已經聽咗頭3堂嘅話，就會大概有少少嘅印象啦。咁如果你係今次係第一次入嚟嘅，咁我都簡單講一講啦。咁呢個同生死課題都好相關嘅咁樣。咁我大概係2013年、14年左右咧，我就開始有抑鬱症咁樣。咁後來咧，我就辭咗工，就開始禪修啦、冥想啦、練氣功啦，開始會開始嘗試幫自己處理自己嘅身心嘅狀況啦。咁後來咧就2015年咧，其實我係因為抑鬱而辭咗工，咁冇做嘢大概有2年嘅時間啦，咁就一路開始探索我自己啦。咁到2018年，我媽就重度抑鬱症，咁我照顧佢咧就搞到都崩潰咁滯咁樣。咁到2018年咧，就2019年咧，我媽病咗之後冇耐咧，我外婆就自殺過身咁樣。咁呢樣嘢咧就再觸動咗我咧，我爸爸喺我中學嘅時候其實都係自殺過身嘅。咁呢件事咧就再次觸動我爸爸自殺嘅一個創傷啦。咁就令到我被逼就要去面對。咁喺我爸爸過身18年之後，我先至真正去面對呢個創傷。咁亦都係我生死課題入邊其中一個好關鍵嘅一點咁樣。咁而直到後來我處理咗我自己對爸爸過身嘅創傷之後咧，其實好有趣地咧，就係2024同25年。2023、24、25年呢3年咧，其實我經歷咗好多嘅嘢，亦都係我老爺奶奶過身啦，同埋我媽媽確診胃癌嘅一個3年入邊嘅經歷咁樣。咁所以亦都係好深刻咁樣咧，去經歷咗生死課題入邊嘅恐懼同埋各種嘅愛喺入邊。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即係呢幾年非常深刻嘅一個生命課題。咁希望我一陣可以真係講得到，因為入邊都其實有好多我自己嘅個人嘅感悟同埋好多嘅情緒喺入邊咁樣。好啦，咁我大概先有一個我哋講就係生死呢個療癒，我想帶出嚟一個核心係咩咧？其實人生咧最大嘅恐懼，我哋大概都會知，就係其實對死亡嘅恐懼。因為我哋人一出世，其實我哋終極就係走向死亡。而喺呢個過程入邊，對於死亡嘅未知、死後世界嘅未知同嗰個恐懼咧，其實係一個巨大嘅一個，好似個罩住我哋。我哋最終都係要面對呢個課題，因為我哋唔想，我哋都係要去面對。咁所以咧，當我哋面對親人朋友嘅死亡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嗰個恐懼係好大，嗰個無力感亦都好大咁樣。咁但係經歷過我頭先講嘅整個生死即係生死嘅歷程之後咧，我其實係有一個好深嘅感悟，就係其實佢都係一場愛嘅教育。雖然入邊充滿住恐懼、悲傷。甚至好多嘅怨恨喺入邊、自責喺入邊、遺憾喺入邊，但係佢同時背後亦都係有一個好深嘅愛喺入邊。呢個就係我走過咁多年嘅一個總結。咁而面對生死嘅恐懼，其實我嘅感覺就係即係最後嘅感覺就係其實
我哋必須要有一個好好嘅告別，我哋先至可以面對到嗰個生死嘅帶俾我哋嘅傷害。咁呢個都係我後來處理咗我爸爸嗰個創傷，同埋亦都經歷我老爺奶奶嘅過身，我媽媽嘅病痛，同埋陪伴一啲學生佢哋走過生死療癒嘅過程嘅一個好深刻嘅一個領悟。咁一陣間我會即係用我嘅生命歷程去講，究竟點解我會有呢個領悟嘅出現？究竟中間我經歷咗啲咩嘢咁樣？好啦，咁簡單講少少啦，就係 OK。咁咧，我成個生死療癒課，如果係我自己嘅生死療癒課咧，就係其實開始於2001年。2001年咧就係我爸爸患癌嘅末期癌症。咁然後我喺我嘅中六嘅暑假，我爸爸就癌症上腦，咁就末期啦。當時醫生就話佢得3個月，但係因為我哋屋企咧，其實當時我係好細個，我有2個細佬，我媽媽亦都唔識得去處理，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冇一個好好嘅溝通。咁我記得當時咧，其實係我送我爸爸去醫院嘅，當佢癌症即係上腦嘅時候，我係一個人送佢去醫院。當時我中六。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其實醫生同我講話，我爸爸應該得返3個月命咁樣。咁我係唔知點樣去處理，然後我媽媽亦都唔知佢點樣去處理。總之最後嘅結果咧就係咧，我爸爸係唔知道自己得返3個月命，因為我哋冇人同佢講。咁後來經歷咗一個暑假，我經常陪我爸爸去醫院啦，去呢個屯門腫瘤科醫院啦咁樣。咁佢又偶爾會入院啦，然之後要做化療、電療啦。咁其實係佢係食唔到、瞓唔到，又屙唔到咁樣，瘦得好緊要，甩頭髮甩得好緊要咁樣。咁但係咧，我哋都係唔知點樣去同佢溝通，亦都唔知點樣去處理佢嘅情緒，亦都唔知點樣去處理我哋情緒。所以最後咧，其實咧，我爸爸係自殺，然後咧留咗遺書，同我哋講話唔想再連累我哋。咁佢第一次自殺咧，我哋係發現咗，然後送佢入醫院。咁佢 promise 咗我哋咧，唔再去尋短見。但係1個禮拜之後，佢就再一次跳樓輕生。咁佢就真係走咗咁樣。咁呢個經歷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創傷啦。但係我當時係唔知嘅。呢件事其實完咗之後咧，我對於我爸爸走嗰日嘅記憶咧係全部冇晒嘅，即係我後來先知道呢個係當你經歷咗巨大創傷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機制咧係切斷咗，所以我係嗰日嘅記憶係完全冇晒，我淨係有一個記憶就係我喺屋企乾嘔，然之後屋企有我媽啦，有我細佬，然之後有警察喺度，但係其他嘢我就唔記得晒啦咁樣。咁我爸爸走咗之後咧，其實我同我爸爸嘅關係係好疏離嘅，因為我係中港家庭，我係喺廣東出世，我爸爸係喺香港嘅。咁以前嘅話，大概1年我哋只會見到1-2次咁樣。咁後來我哋嚟咗香港之後，98年我嚟香港啦。咁我哋住埋一齊唔夠3年，咁我爸爸就已經呢個癌症末期，然之後就走咗。咁喺呢3年入邊，其實我哋係好多嘅爭吵啦。屋企其實有個關係唔係好好啦。咁所以其實我同我爸爸嘅關係係冇機會去認識佢。咁當我爸爸走咗之後咧，其實我係有一個好深嘅自責同埋遺憾，覺得自己處理唔好，唔識得去 handle 爸爸嘅情緒，亦都唔識得點樣去同佢傾，所以導致佢最後選擇咗覺得係負累咗屋企，所以先至輕生咁樣。咁呢個自責咧，好深咁樣影響咗我18年，整整18年。而我其實係唔知道呢個係創傷，我一直以為就係咁好正常啊，呢個痛苦，因為至親離世。咁而造成咗個痛苦，其實我覺得不可以逆轉嘅，所以當時其實我係冇諗過自己可以行返出嚟咁。當呢個我一陣再去講，即係究竟佢具體點樣影響咗我。咁但係大概就係2001年至到2019年呢18年間，其實我從來係冇處理到我爸爸走對我嘅影響。咁我一直係活喺嗰個罪疚感同埋自責當中。咁好啦，到2019年嘅時候咧，就到我外婆都係自殺過身。咁呢個經歷
其實好有趣嘅，就係咧我外婆嘅自殺係令到我個恐懼咧係對死亡嘅恐懼咧推到極致。即係我係因為我外婆嘅自殺咧，我開始出現就係我又驚我媽自殺啦，又驚我屋企人其他人會自殺啦咁樣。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個恐懼而驅使咗我喺我外婆走咗之後有4個月嘅時間咧，我係進入咗一個生死療癒嘅一個歷程入邊，亦都係因為呢4個月嘅時間咧。幫助我真正地面對咗我爸爸自殺嘅創傷，喺入邊走返出嚟，同時睇到原來死亡唔係一個終結，原來生死相隔嘅遺憾，其實我哋係有辦法可以處理嘅。咁亦都係開啟咗我生命嘅一個好大嘅視野，亦都令我感覺到原來生命其實係一個好廣闊嘅領域，令到我有一種好莫名嘅希望感出翻嚟咁樣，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調翻轉，好似係拯救咗我嘅歷程咁樣。咁我一陣會再仔細講下。咁2023年咧，去到7月咧，就係咧我經歷咗我老爺嘅過身，呢個亦都係改寫咗我對死亡嘅一個睇法，好關鍵嘅一點。因為我爸爸同我外婆嘅過身咧，其實係一個悲劇你可以咁講，亦都係好大嘅悲傷喺背後。但係調翻轉我老爺嘅過身咧，其實俾我嘅一個係一個圓滿同埋快樂嘅感覺。咁呢個係 which is 係對我嚟講係好 amazing 嘅。我係發現原來死亡都可以係圓滿嘅，而唔係一定係悲傷嘅咁樣。咁2024年咧12月咧，接連住我老爺走咗之後，唔夠4個月咧，我奶奶都走咗。咁呢一個我奶奶嘅喪禮咧，亦都係令到我感覺到一種好深嘅喜悅喺入邊。喺成個歷程入邊，雖然對我先生嚟講，其實係即係都係一件好傷心嘅事，我亦都好唔捨得我奶奶。但係佢嘅喪禮係令我經歷咗一個，我哋幫佢搞咗一個我哋叫做夢幻少女嘅喪禮咁樣。咁其實係俾到我一種好深嘅感動喺入邊。我第一次感覺到就係原來死亡可以係一個慶祝嚟嘅，就係慶祝一個人佢一生留喺呢個地球嘅一個成就咁樣。咁佢係一種好深嘅愛喺背後咁樣。咁呢個就係令到我再一次翻新我對死亡嘅認識。咁喺呢個歷程入邊咧，亦都中間我就開始，亦都莫名地呢2-3年咧，其實我係接咗好多嘅關於生死療癒嘅一啲個案。咁喺陪伴佢哋嘅過程入邊，令到我睇到生死療癒背後其實好核心嘅一樣嘢，其實係愛同埋告別咁樣，點樣去告別咁樣。咁好啦，然之後咧，亦都係好似個天咧，好似係俾一個機會我，即係經歷咗2019年、2023年、2024年嘅經歷之後咧，2025年咧就嚟到一個好重頭嘅戲，即係好似打大佬咁樣咧，就係咧我媽媽咧係2025年咧確診胃癌。咁而呢個係我一個好深好深嘅課題，就係其實我係好驚我媽死嘅，因為當年我爸爸自殺咗之後咧，其實我都係有一個好深嘅恐懼，係我好驚我媽會死咁樣。咁所以咧，亦都係呢1年間咧，我亦都面對咗我最恐懼嘅一樣嘢，就係面對我媽媽嘅生死課題。當然佢依家仲喺度，仲好地地咁樣，但係喺呢個歷程入邊，其實我係真正地去感受到，其實我嗰個好埋身嘅恐懼，對於我媽媽死亡嘅恐懼咁樣。咁一陣間我都會講下啊，我點樣去睇見或超越呢個恐懼咧？咁樣好啦，好，咁我先講下2001年我爸爸過身對我嘅影響啦。咁可能有啲人咧，其實我有好多唔少嘅朋友或者我啲學生咧，佢哋有自身親離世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知道其實係有好大嘅悲傷喺入邊。咁但係我發現咧，其實大部分嘅人咧，其實都唔係好清楚至親離世對我哋嘅好長遠同埋深刻嘅影響。Even 我當時我爸爸走咗之後，其實我都係唔知嘅，即係對於我嘅影響，其實我係完全唔係有覺察喺度嘅。嗰啲變化咧係直接產生，但係我係唔知原來同我爸爸有關噶。好啦，咁我當時咧，其實咧，我爸爸走咗之後咧，當然就係開初嘅時候就係有一個好巨大嘅悲傷啦。咁亦都有一個好深嘅恐懼咁樣。嗰個恐懼當時係點咧？我係差唔多有1年嘅時間咧，我係完全係夜晚瞓唔到覺嘅。
我係當時係誒，我當時係中七，咁我當時中七咧就係咧，我每晚咧就係驚到咧，我係要成個人咧縮埋喺張被度，我係要冚個頭，我係連手指我都唔可以露出被出邊嘅，因為一到夜晚我就會覺得好似有一股莫名嘅力量咁樣，佢會傷害我，即係我爸爸走咗之後，我就會跌入呢個恐懼入邊。咁所以喺中七嗰年咧，我基本上就係夜晚我係完全瞓唔到覺，直到我朝早可能6點開始天蒙蒙光嘅時候咧，我先至會 feel 到好似比較安全，然之後我先迷迷糊糊瞓覺，咁可能瞓2個鐘我就要起身返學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喺中七嗰年咧，我係開始咗一個好嚴重嘅失眠咁樣。咁如是者，我亦都係呢後來嘅20年咧，其實失眠都係由嗰個起緣起都係嗰陣時啦咁樣。咁好啦，然之後嗰個巨大嘅悲傷咧，就係咧由我爸爸走咗之後咧，我就經常咧係覺得自己入邊好多嘅悲傷，好想喊，所以咧我大學嘅時候咧，因為住宿咧，我唔知點解咧，就成日都係咧會坐喺宿舍度對住部電腦一播歌播音樂咧，我就不停咁樣喊，不停咁樣喊，有時喊2-3個鐘，即係你好似覺得個人入邊咧有成個大海咁多眼淚咧，喊極都喊唔完咁樣，咁成個人咧就成日都會有一種好沉重啦嘅感覺咁樣，咁同埋嗰種沉重嘅感覺咧，會令到我咧有少少覺得呢個世界冇人明白我，即係好孤獨，自己嘅悲傷係冇人理解嘅，自己嗰個沉重係冇人理解嘅。然後咧，當你去朋友聚會嘅時候，你會發現周邊嘅人係可以好輕鬆啦，好開心，但係唯獨是自己咧，就係有一股莫名嘅重喺入邊，你就係冇辦法輕鬆同開心。然之後每一次朋友聚會，你要好用力，你先至可以融入到，先可以逼自己好似扮到開心。但係你會知道表陣你好似開心，但係入邊嘅你咧都係有一種好重嘅感覺，就係輕唔起嚟咁樣。咁仲有一種感覺咧，就係成日都會有一種無能為力，同埋好似突然會陷入一種虛無同埋無意義感，唔知為乜，唔知呢個世界唔知做咁多嘢為乜，唔知努力為乜嘅感覺咁樣，即係有一種好虛無嘅感覺。咁另外咧就係有一種好深嘅恐懼。我記得嗰陣時自從我爸爸走咗之後咧，我就會不自覺咁樣咧，好驚。如果我揾唔到我媽，我就會好驚。譬如如果我打電話俾我媽，如果我媽唔聽電話嘅話，我就可能會連續打10幾個電話俾佢咁樣。咁我發現呢個行為咧，唔止我自己有，我媽又有，我細佬佢哋又有，即係我細佬佢哋又係揾唔到我媽咧，就會狂打電話俾我媽。然之後我媽揾唔到我咧，佢又會狂打電話俾我咁樣。咁我就後來發現，其實呢個係我成家人都有嘅恐懼。咁我仲記得即係嗰陣時，我對於我媽嘅身體嘅狀況咧，我就會有少少事咧，我就會放到好大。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媽有唔舒服。咁佢就打電話俾我，咁我就叫佢去做身體檢查，咁去睇醫生，咁佢就唔肯。咁結果咧，我嗰陣時係喺街度，我記得我嗰陣時喺佐敦彌敦道咁樣喺佐敦嗰邊。咁我聽緊佢電話嘅時候咧，我直情咧係有一股好，即係佢唔聽勸嘅時候咧，我係有一股好深嘅憤怒湧上嚟。我嗰陣時係喺街度咧，我係狂隔住個電話係咁狂鬧佢，就係點解唔聽我講啊？你點解唔去睇醫生啊？點樣咁啊？係咁講，但係咧佢又唔聽。咁最後咧，我係直情咧係咧控制唔到自己咧，我直情係有種咧係大嗌咁樣嘅感覺，咁樣就嗌咗出嚟咁樣。我當時我男朋友即係我依家老公啦，咁佢喺我隔離，佢係覺得我好似傻咁樣，然之後佢喺度鬧我，點解你要咁樣咁樣？佢理解唔到我究竟入邊究竟係咩情緒？點解我會咁樣咁樣？咁我後來呢個我都唔知道，其實原來同我爸爸有關。係後來當我開始真正去處理我爸爸呢個課題嘅時候，我先至開始睇到覺察到原來我爸爸走，我爸爸嘅死亡對我產生嘅影響其實係好大嘅。即係佢令到我內在有一種 always 有一種好繃緊、好恐懼、好焦慮嘅狀態。我會覺得好多嘅危機。如果媽媽有咩事咧，我就會好驚佢會出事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咧，我內在咧就會有一種咧就係憤怒或者覺得唔公平。點解呢個世界咁唔公平？呢個天咁唔公平？點解
呢啲嘢會發生喺我爸爸身上，呢啲嘢會發生喺我哋屋企身上，自己身上。咁你 always 會 feel 到自己入邊有好多個憤怒，所以我老公成日都會同我講，我都唔明你點解你成日入邊咁多憤怒嘅咁樣。咁我以前唔明白，但係我後來發現咧，其實同我爸爸嘅過身係都好大嘅關係咁樣。咁於是者呢個就係即係我爸爸自殺對我影響啦。但係我其實係唔自覺嘅，我唔意覺嘅。我以前成日會理解呢個係理所當然，覺得係冇得變嘅，即係好似係已經佢會伴隨我一生而去噶啦。咁我就係咁噶啦咁樣。咁直至咧，即係當然啦，呢個自責或者呢個狀態，其實對我生命就好深嘅影響啦。即係譬如我當時做社會服務工作咧，其實咧係好大程度上係因為我爸爸，因為我當時好遺憾喺我爸爸在生之年咧，我冇機會去認識佢、了解佢。所以當我大學畢業之後咧，其實我投身社會服務工作做基層服務咧，其實我係有一種好想透過我嘅工作去重新認識我爸爸，因為我爸爸就係一個基層嘅男士，佢有賭博啦，有吸毒啦，然之後生命有好多嘅鬱結喺入邊。我覺得我冇辦法理解佢以前，咁所以咧，我嘗試透過我工作去理解、去認識佢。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導致我咧，其實咧，我投入嗰個工作咧，係因為我嘅罪疚感，因為我覺得其實之前冇理解佢，同埋冇認識佢，亦都冇即係我令到佢選擇行呢條路，所以我有好深嘅罪疚感。而當我帶住呢個罪疚感進入工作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問題產生啦。即係我變成咧就係工作狂，基本上咧我係醒住嘅時間咧我都係諗做嘢嘅，我係冇個人生活嘅，即係我係覺得我個生命咧就係咁樣噶啦，我就係要去幫人，我就係要去我如果幫唔到人咧，或者我唔去幫人咧，我嘅生命就冇意義、冇價值噶啦咁樣。咁於是者咧，我做咗11年之後，因為太過扯啦，咁我到最後咧我就 burn out 咗。咁而且咧，我入邊咧，我發現咗我有一個特質咧，就係咧係我爸爸走咗之後先有嘅，就係咧我會好驚，如果我唔夠努力，事情咧就會向一個好差嘅方向發展，所以咧我每做一件事嘅時候咧，我會扯得好盡，我唔會允許自己做唔到，因為我死都要做，逼自己做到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基本上咧係壓力咧好大啦，繃緊啦，好內在嘅 tension 好強啦，咁亦都導致咗咧，其實我同我伴侶關係、同我媽關係或者同屋企人關係咧，其實都唔好嘅，即係因為入邊有好多嘅 tension、好多緊張、好多恐懼同埋好多嘅憤怒喺入邊咁樣。咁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即係10幾年都係咁嘅狀態，而我唔為意嘅狀態咁樣。咁好啦，直到咧2019年，我外婆自殺過身，咁呢件事咧，其實就反而調翻轉咧，俾咗個契機，我重新去面對我爸爸嘅死亡。咁有趣嘅地方係，我外婆走之前咧，其實我係有機會喺佢走之前3日咧，我有機會係見到佢，因為我外婆喺廣東，咁啱當時咧，我哋就翻去探佢。咁咧，我翻到去嘅時候咧，係有一個機會咧，令到我咧同佢咧有一個單獨嘅相處。咁嗰次咧係好有趣，我係感受到原來一個人死亡之前係大概係咩狀態，因為我婆咧係好錫我嘅，我係佢嘅長孫女咁樣，外孫女啦咁樣。咁以前咧，我翻到去咧，佢咧佢後來對眼已經睇唔到噶啦，但係佢一聽到我聲音咧，佢就會好開心、好興奮，係會拉住我隻手，不停講阿美啊，你點點點啊咁樣。咁但係我嗰次翻到去咧，我係發現佢咧，原來咧對身邊所有人同所有人嘅溝通咧，都已經冇晒興趣咁樣。咁佢就係一個人靜靜咁樣坐喺角落頭。咁然後我阿舅咧就話我婆咧有嘗試幾次自殺咁樣，咁但係都發現咗即係冇走到咁樣。咁我當時我就靜靜咁有10幾20分鐘嘅全部人走晒，我就陪住我婆。咁我就發現咧。我婆咧其實係冇晒興趣同外界溝通，然之後佢個人咧入邊咧係有一種 tension 喺入邊，有一種緊張，佢心跳跳得好快咁樣。咁我當時咧我就坐喺我婆身邊，然之後我就拍住佢膊頭，捉住佢嘅手，然之後我 feel 到我婆好緊張，然之後佢又同我講就係話，
佢話觀世音菩薩要嚟揾佢咁樣，要帶佢走咁樣。咁佢就話，但係佢咧好驚咧，即係子子孫孫唔好，佢放心唔低咁樣。咁然之後我就當時其實我就明白咗，其實因為我婆咧受痛症困擾咧20幾年，去到嗰個 moment 咧，其實我知道咧，其實我係冇辦法幫到佢。身邊所有人亦都冇辦法幫到佢，因為我哋其實係唔知佢入邊有幾痛苦咁樣。咁我去到嗰刻，突然之間我感覺到就係，其實呢個死亡係唔可以逆轉嘅。其實我哋係冇辦法幫到佢去完全去面對佢嘅痛苦咁樣。咁嗰刻我就突然之間我明白咗，其實我爸爸走之前其實係一個咩嘅狀態，亦都明白咗其實無論我去點樣做啲乜，其實我都未必可以改變到嗰個結局。咁突然之間我就令我睇到，其實我係冇辦法拯救到我爸爸，亦都我係冇辦法為我爸爸呢個生死而負責任嘅咁樣。咁佢好奇妙地，佢係令到我嗰個自責開始慢慢鬆開。但係咧，我婆走咧係令我另外一嚿嘢係重新發酵咗，就係嗰個恐懼，就係佢走咗之後，其實我就好驚我媽媽會走咁樣，亦都好驚我屋企人會出事，因為我記得當時我上一堂都有講過，就係當時發生咗我婆走咗之後咧，我有一次咧就喺旺角嘅街頭遇到我一個社工嘅朋友咁樣，咁我哋已經好耐冇見，咁佢就問我最近點，咁我就有講咗我婆嘅事情啦，同埋我媽抑鬱症病咗啦咁樣，咁我自己亦都2年前抑鬱症啦，咁我記得佢講當時有一句說話咧係令到我好痛嘅，就係咧佢話咁你真係要小心啲，佢話。抑鬱同自殺呢個都係有家族遺傳嘅咁，哇！嗰陣時我真係我本身嘅恐懼已經係爆燈噶啦，咁樣，所以佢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咧，佢簡直就係一把刀插入我嘅心啦。咁我就係真係好驚我身邊嘅人再出事咁樣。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個恐懼，當我面對呢個生死恐懼嘅時候，我知道其實我係無能為力嘅，咁亦都迫使咗我去嘗試去揾答案，究竟點樣可以解決我眼前嘅困局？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我會進入呢個心理治療、潛意識治療嘅一個好大嘅關鍵點，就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屋企呢個所謂嘅遺傳。或者所謂嘅家族嘅業力呢嚿嘢，抑鬱同埋自殺呢嚿嘢可以鬆開而唔再去延續落去咁樣，咁呢個就係我當時好想揾到答案嘅一樣嘢。咁如是者，咁我就開始咗進入呢個幾個月嘅生死嘅療癒嘅歷程啦。咁亦都好有趣嘅就喺呢幾個月嘅生死療癒嘅過程入邊，我發現咗原來其實喺我哋嘅潛意識世界入邊，唔單止有我哋嘅個人潛意識，其實有我哋嘅集體潛意識。咁我覺得即係喺嗰個面對生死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即係嗰個受傷位係咩位咧？就係我哋會覺得同過咗身嘅親人朋友，其實個連結咧係完全斷開咗嘅，就好似我成日形容，就好似即係我哋情感嘅觸鬚，即係我哋平時係我哋有 connection 嘅，同我哋嘅親人朋友，咁好似有啲無形嘅觸鬚連結住我哋，咁然後但係死亡咧，佢係咧無情咁樣將你嘅連結，你個情感嘅連結咧係一下子咁樣 cut 斷，然之後你嗰啲連結係斷晒之後咧，你係突然之間好似有啲嘢被抽空咗，你完全唔知道嗰啲觸鬚應該去 connect 去邊度，然之後嗰個完全斷開嘅感覺咧，係令到我哋覺得所有嘢都冇得補救嘅，所有嘢都冇得圓滿或者完整嘅，咁你嗰個巨大嘅空洞同埋空虛感咧係好強烈嘅，同埋即係所有嘅遺憾你都覺得已經係唔可以再彌補啦，而自己嘅自責啦，覺得做錯咗嘢啦，或者甚至冇恰當地去表達自己嘅情感啦，都好似變成永遠都唔可能咁樣。咁呢個係我哋死亡之於我哋一個好深好深嘅影響同埋傷害咁樣。咁亦都，但係咧好有趣嘅就係嗰幾個月嘅生死療癒嘅歷程。當我開始進入我嘅潛意識世界，我嘅內在去探索嘅時候，去重新連結翻我潛意識入邊嗰個家族潛意識嘅時候咧，我發現其實原來我哋同過咗身嘅親人，其實唔係失去咗連結嘅，係
只係我哋嘅表意識唔知道。而喺我哋嘅潛意識入邊，其實我哋本身就係有一個好深嘅 connection 喺入邊。而透過嗰幾個月嘅療愈，我係點樣形容咧？就係你好似即係你好似喺你嘅身心，喺你嘅每一個細胞，喺你嘅每一個感覺入邊，你知道有啲嘢好似重新 connect 翻，而且咧嗰個曾經嘅遺憾都被處理到咁樣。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舉個例子，因為呢樣嘢比較可能比較 weak 啲，好難去用言語講得到。咁我就舉個例子，就係我當時處理我爸爸呢個課題，做呢個潛意識清理嘅其中一個部分咁樣。咁我記得當時咧係我哋係有一個 section 咧，我係做呢個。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告別療愈啦，即係我處理我同我爸爸之間未完嘅一個告別咁樣。咁當時進入嗰個療愈嘅過程入邊咧，我一開初咧以為咧，其實咧我同我爸爸之間個棘住，或者我對於我爸爸走嘅一個事情最棘嘅地方，係因為我有好多嘅遺憾，我覺得我冇做得好嘅。譬如我當時照顧佢嘅時候，我唔識得鼓勵佢啦。當佢需要力量嘅時候，我唔識得支持佢啦，又或者咧，我唔識得同佢去傾，佢仲有3個月命，然後令到佢可能以為自己仲會長遠咁樣拖累屋企啦，又或者我覺得我當時同我細佬喺佢面前鬧交啦，令到佢覺得佢係我哋嘅負累啦，咁所以呢啲全部呢啲遺憾咧，就我成日都會喺度諗，如果當時我識得咁樣，如果我當時咁樣，我就可以避免點，所以我成日都會有個腦入邊都有好多呢啲如果，10幾年我都成日諗呢啲嘢。我以為咧，其實我最深嘅嗰個遺憾或者棘位係呢啲，但係當我進入去連結我爸爸嘅潛意識入邊嗰個能量，我嗰個去清理嘅時候咧，我最後發現其實我最深嘅遺憾其實都唔係呢啲，其實我最深嘅遺憾係喺有限嘅時間，我當時其實係冇珍惜到呢個時間，好好咁樣去了解同埋認識佢，同埋好好咁樣去表達，其實我係好愛佢。呢個其實係幾震驚，令到我幾震驚嘅，因為我同我爸爸嘅關係其實一直都好疏離，咁我係唔覺得喺佢在生嘅時候，其實我冇辦法去想象，其實我係愛呢個人嘅，因為好疏離。咁但係當佢過身之後，其實我係有好深嘅自責同遺憾，所以我一直亦都係覺得呢個係自責同遺憾，我亦都冇諗過呢個係愛。咁所以當嗰個療愈去到最終，其實我發現其實我最深嘅遺憾係我冇同佢表達我愛佢。咁當我嗰刻我真係喺個療愈過程入邊，我真係表達咗之後咧，我發現我成個心係嗰股好深嘅嗰個虛無虛空個感覺，突然之間重新被一種好溫暖嘅能量注滿咗，然之後我覺得好似同爸爸之間嗰個 disconnection 好似重新連結翻，然後我 feel 到其實佢原來好似從來冇離開過，即係我 feel 到我全身其實都俾佢嗰股能量包圍住，我覺得我身體入邊其實佢一直存在住，咁呢個就係嗰個好微妙同埋好奇妙嘅地方咁樣。咁如是者喺個經歷，當然除咗呢個療愈之外，仲有其他嘅一啲唔同嘅療愈嘅過程啦。但係喺嗰3個月、4個月過咗之後咧，除咗我爸爸呢個關係之外咧，同我外婆之間亦都有一個類似嘅咁樣嘅連結同埋療愈發生。咁我就發現其實我內心因為呢件事，因為呢個爸爸走。外婆走嘅呢樣嘢，我突然之間發現其實咧唔係完全係斷裂嘅。當死亡來臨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 connection 一直都喺度。當然啦，我哋可能有唔同嘅宗教，有唔同嘅背景，我哋對於死亡有唔同嘅理解。但係我呢一刻嘅理解就係，其實 even 我哋嘅親人
離開咗，佢去咗另外一個空間、另外一個時空、另外一個世界生活。但係喺我哋嘅潛意識嘅世界入邊，我哋依然有呢個 connection。呢個 connection 唔係一個 physically 可以睇得見嘅 connection，但係當我哋真正進入去嗰個療癒嘅時候，呢個 connection 就會重新連結，然後你會 feel 到佢哋其實係冇離開過。佢哋亦都一直喺我哋嘅身體入邊陪同住我哋一齊向前進，一齊去經歷我哋嘅生命。呢一樣嘢咧，其實唔止係我自己感受到嘅。我後來一路幫我好多嘅個案同埋學生，佢哋進入呢個生死療癒、告別療癒嘅時候咧，佢哋都好 amazing 地，佢哋都同樣去感覺到同樣嘅嘢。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當時喺生死療癒入邊去經歷同埋得着最大嘅一樣嘢，而呢樣嘢亦都係令我發現，原來我哋人嘅意識機制，我哋嘅心靈嘅機制，其實原來嗰個世界係好寬廣、好廣大嘅，即係佢可以超越生死，佢可以係超越時空，唔係我哋淨係肉眼睇到嘅咁狹窄。我哋以為呢個就係嗰個界線，原來我哋以為我哋即係呢個肉身死咗之後，呢個毀滅咗之後就係咁啦咁樣。咁呢個亦都係令到我有一種好深嘅希望感生起咗。因為我爸爸走咗之後咧，其實我有一種好深嘅絕望感嘅。我成日都會有一種世界末日嘅感覺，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世界就會末日噶啦，呢個世界都即係唔會有希望噶啦咁樣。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個生死療癒完咗之後咧，其實我係有一種好深嘅希望感喺入邊生起咗。然之後當時有一種感覺咧，就係咩咧？就係如果連生死相隔嘅遺憾都可以處理到嘅時候，呢個世界有咩係唔可以處理到嘅咧？咁呢一種感覺就俾咗我一種好強嘅生命力啦。咁呢個亦都係我當時即係生死療癒走過一個好重要嘅歷程咁樣，一個階段咁樣。咁其實呢樣嘢好，其實我好感激我外婆，即係佢嘅人生嘅終結係俾咗一個咁樣嘅契機，我去認識生死呢個課題。當然，我成日都話我外婆自殺或者我爸爸自殺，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即係唔係一件即係值得慶祝嘅事。但係呢件事發生咗，的確令我對於生死，佢亦都係俾我一個機會去認識呢個生死嘅課題，從而睇見生死背後其實一個咁深嘅一個啟悟，同埋一個咁深嘅領悟，令到我嘅人生其實係有一種好豐盛嘅元素喺入邊咁樣。咁於是就去到即係完咗呢個生死療癒呢個過程之後咧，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咧，我開始慢慢地咧喺我嘅一路向前走嘅時候咧，我開始發現我自己好多特性，原來咧我嘅性格特質啦，或者我嘅一啲處事特質、內在嘅特質咧，原來都同我爸爸其實好相近、好相似。原來其實佢俾咗好多好嘅嘢我，唔單止係我細個嘅時候覺得嘅一啲唔好嘅嘢，包括可能佢吸毒、佢賭博而導致我哋屋企嘅一啲問題。原來佢嘅勇氣啦、佢嘅力量啦、同埋佢嘅善良啦，其實某程度上咧都係佢好多係佢俾我嘅嘢。而我尤其喺我創業嘅呢個幾年嘅歷程入邊，我發現每當我面對困難嘅時候咧，我成日話咧，賭博雖然咧佢賭博係令到我哋屋企其實經歷咗好傷痛嘅一頁，但係其實我亦都後來慢慢睇見我爸爸作為一個基層嘅男性，其實賭係佢對於生命唔甘心，而佢好渴望去超越嘅一個嘗試。咁入邊其實佢係有好大嘅勇氣同埋好大嘅唔甘心喺入邊。咁而呢個喺我創業嘅過程入邊，當我每次面對困難嘅時候咧，我成日都話，我都發現我有一啲好似我爸爸嘅性格，就係如果面對即係每一次去到一個位，就係問我要唔要去馬晒冷，然之後咧你都係要賭，究竟係得定唔得嘅時候咧，我發現咧其實我都係有嗰種嘅勇氣去試同埋去嘗試賭嘅，只不過我唔係賭台上面，係我生命嘅其他嘅面向咁樣。咁我就開始發現原來我爸爸其實一直喺我嘅生命入邊，佢嘅特質，佢一直陪伴住我，一直向前行咁樣。咁我就發現原來佢嘅愛其實一直喺度，冇離開過咁樣。呢個都係俾咗我一個好深嘅安慰同埋療癒。好啦，
咁然後咧就再到咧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就係其實咧我話即係我爸爸嘅，我同我外婆嘅生死，其實係俾咗我後邊一個，我覺得係成就咗依家嘅我。所以後邊當我開始接個案嘅時候咧，我發現其實我好多個案同埋學生咧，其實佢哋都有面對佢哋家人可能非正常死亡啊，或者可能病過身啊，或者病痛啊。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其實令到我咧，其實係好深刻地明白每一個面對緊親人朋友嘅死亡或者佢哋嘅病痛嘅時候，我哋經歷嘅係啲咩痛苦，亦都令到我更加容易咁樣進入佢哋嘅內在世界，亦都會更加清楚知道其實喺佢哋嘅每一個時刻，其實係需要咩去幫助。咁呢個亦都係我爸爸同埋我外婆成就咗我嘅嘢。如果唔係佢哋嘅生死嘅經歷，我亦都唔會有呢個深刻嘅啟悟，我亦都唔會理解到每一個嚟到我眼前嘅人，佢哋經歷緊啲咩嘢，咁我亦都冇辦法去幫到佢哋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即係好感恩嘅地方。咁好啦，去到但係就算我講，其實我好感恩我外婆同我爸爸嘅生死帶俾我嘅生命嘅禮物同埋啟悟，但係實質上其實我爸爸同埋我外婆嘅喪禮對我嚟講咧，都係一種好深嘅傷痛嘅，因為都係好悲傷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我個既定嘅印象入邊咧，死亡其實就係悲傷、傷痛。咁我係完全冇諗過咧，死亡可以有另外一種嘅展現嘅方式同埋唔一樣嘅呈現，直到我老爺同埋我奶奶過身。咁我成日都話我老爺奶奶其實佢哋走咧係佢哋俾咗一場好深刻嘅愛嘅生命教育俾我。我講起嚟，其實我都仲係好感動。嗱，我都係會話，即係我老爺奶奶走咧，對我先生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打擊。但係佢亦都俾我睇到唔一樣嘅嘢咁。咁好啦，我老爺係二零二三年7月左右走嘅。咁佢係腸癌，然後大概1年左右咧就走咗咁樣。咁我老爺走之前咧，其實佢係有個心願未了嘅，因為我先生佢屋企有一啲事情發生咗，佢放唔低咁樣。咁我哋當時咧就我就好大膽咁樣咧，就我當時就同我先生啦，同埋我奶奶啦，同埋我2個姑仔，我都唔點樣形容關係，就係咧我哋就傾咗啊，不如我哋做一個告別療癒啦。希望喺呢個療癒過程入邊，我哋可唔可以圓咗老爺嗰個未圓嘅心願啦，同埋亦都令到我哋一家人之間可以有一個機會可以互相療癒咁樣。咁 which is 好 amazing，佢哋亦都願意去做呢樣嘢。咁所以咧，我哋就有一晚，我哋就做咗一個我哋同老爺嘅告別療癒嘅儀式咁樣。咁我哋就各自咧就我哋有冥想啦，然後我哋 connect 翻老爺即係我哋同老爺嘅經歷啦、個記憶啦。然之後咧，我哋又寫信俾我老爺啦。然之後咧，同時我哋之間亦都有寫信俾我哋每一個家庭成員啦。然後喺個過程歷程入邊，我發現原來喺呢個告別老爺呢個過程入邊，亦都令到我哋一家人咧，其實係走近咗，個心係靠近咗。咁呢個感覺俾我咧，原來即係一個同我爸爸同埋我外婆走係一個完全唔一樣嘅經歷。咁然後咧，到我老爺嘅喪禮嘅時候咧，我哋其實係即係個喪禮都唔算搞得好好，但係咧因為佢有幾個孫啦，咁樣佢哋喺個喪禮入邊又好開心啦，又跑嚟跑去啦，然後啲親戚朋友嚟到嘅時候都好為呢個我老爺兒孫滿堂，然之後仔女又愛佢感動啦，咁所以成個喪禮俾我一個完全唔一樣嘅感覺，佢唔係一種悲傷，唔係一種絕望沉重嘅感覺，佢係一種
圓滿同快樂嘅感覺。咁嗰刻其實我係好感動嘅，即係我從來冇諗過死亡可以係咁樣嘅，告別可以係咁樣嘅。咁嗰刻其實係對我好深嘅影響咁樣。咁亦都我老爺同我奶奶係佢係好相愛嘅，好愛對方。咁喺我老爺走咗之後唔夠4個月咧，其實我奶奶就亦都跟隨住佢走咗咁樣。咁但係我奶奶走有趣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因為我奶奶走之前咧，我係有一次咧同我奶奶傾偈嘅時候咧，我就有問我奶奶，如果你真係走嘅話，你會想你個喪禮點樣搞咁樣？咁我奶奶咧雖然咧70幾歲，但係咧佢係一個咧好少女心嘅人，佢係好中意紫色啦，然後佢內心有一即係佢雖然年紀大，但係佢內心仲係一個少女咁樣。咁所以咧當時咧我就話佢話好希望有一個咧安靜嘅舒服嘅喪禮咁樣。咁我當時就講笑同佢講話，咁不如我哋同你搞個 party 啊，好唔好開開心心咁樣？因為咧佢有一次入醫院病咗咧，有疫情期間咧佢病咗有差唔多成1個月。佢話當時咧其實佢見到自己喪禮。然之後佢話佢見到自己嘅喪禮好多人，啲朋友好熱鬧，然之後佢睇到好開心。佢就話咧，見到嗰個喪禮之後咧，佢覺得自己咧其實好圓滿。佢覺得就算即刻要走，佢都覺得好圓滿、好開心咁樣。咁我當時就話：咁不如我哋就幫你搞一個party 啦，開心㗎啦，即係圓滿㗎啦。咁佢話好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就如是者，我哋就後來咧就我老公啦，同埋我姑仔佢哋又好開放啦。然之後佢哋大家都好愛我奶奶啦。然之後就齊心合力啦。咁就我哋就搞咗一個淺紫色為白色為主調嘅一個，我哋話叫佢呢個夢幻少女嘅喪禮咁樣。咁我哋就冇遵從用一般嘅喪禮嘅形式，我哋亦都冇任何宗教形式去搞。咁然後中間我哋亦都有一啲 section 係分享我奶奶一生嘅嗰個成就同經歷啦。咁我記得我老公咧就寫咗我奶奶嘅整個一生嘅故事啦，然之後印咗俾每一個來賓啦，然之後咧又接咗好多嘅自學啦咁樣。咁最感動嘅係咩咧？我先生當時咧寫咗一篇致辭，咁佢當然好傷心啦，佢好唔捨得佢阿媽啦，因為佢同佢阿媽嘅連結都好深咁樣。但係佢寫咗嗰篇致辭，亦都係令我好深嘅感動。其實亦都係總結咗我對於我奶奶喪禮嘅一個好深嘅一個啟悟咁樣。佢就係話，即係喺西方，其實好多人會視死亡 as 一個慶祝 celebration， 就係慶祝呢一個人過去一生所成就嘅，包括佢所經歷嘅愛啦，所經歷嘅所有嘅人生經歷咁樣。咁我先生就寫咗一篇咁嘅致辭啦，同埋講咗佢媽嘅故事。咁當時我係感動到，我都冇辦法形容。我係原來發現一個喪禮、一死亡個告別可以係咁美好同埋咁圓滿嘅。咁我就發現原來其實好好咁樣告別咧，其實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咧，其實都好重要。對於生者同埋死者嚟講都係好重要。咁呢個再一次就係刷新咗我對於死亡嘅嗰個認知同埋理解咁樣。咁其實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深嘅療癒，因為我經歷咗即係我爸爸同埋我外婆嘅死亡告別咧，都係好差嘅。然之後經歷咗我老爺同奶奶嘅死亡告別，係一個好美好、好圓滿嘅告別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係補足咗我生命入邊好大嘅一個缺陷咁樣。咁好啦，sorry 啊，我而家講起我都好感動咁樣。好啦，咁咧，然後咧，到我亦都好有趣，就係喺我老爺奶奶走嘅呢段歷程入邊，其實我同一時間喺呢2-3年咧，亦都係接咗好多嘅生死療癒嘅個案，亦都係好多個案都係有類同嘅經歷，包括面對家人嘅死亡或者朋友嘅死亡。咁我會發現就係每一次當我幫佢哋做呢個生死療癒、告別療癒嘅時候咧，好有趣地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各自都有各自嘅故事，每一個人其實我哋嘅遺憾或者我哋嘅故事都唔一樣。但係當我哋進入到潛意識嘅深處嘅時候咧，我發現原來嗰個遺憾咧，去到最終咧，大部分人咧都係自責，同埋喺嗰個過程入邊都係好遺憾，就係冇好好咁樣去
表達自己，表達嗰個愛或者表達嗰個關心咁樣。咁譬如包括就係我記得有一個 case 對於我嚟講都係好深刻嘅，就係有一個女士，咁佢爸爸走咗已經30幾年啦，都係自殺過身嘅咁樣。咁佢30年來咧，因為佢係大家姐，所以咧佢爸爸走咗之後咧，佢就孭起咗成個家庭嘅責任，所以咧佢係撲心撲命，然之後付出好多，就係要照顧佢嘅兄弟姊妹。咁所以咧搞到佢自己咧係好虛耗啦，同埋咧佢亦都即係自己個家庭咧，其實係反而咧佢就好自責，覺得照顧得唔好咁樣。咁直到佢去到一個點咧，就係佢覺得自己都真係好虛耗、好疲累、好消耗啦。咁當佢嚟揾我嘅時候咧，其實佢一開初係唔意覺到咧呢個係同佢爸爸走有關。咁直到我哋進入潛意識去探索嘅時候咧，去處理嘅時候咧，先發現其實佢因為爸爸走嘅呢件事而產生嘅自責，令到佢最後咧孭上咗整個家庭嘅責任，所以佢對住屋企嘅細佬妹兄弟咧，其實都係有一種自責嘅情緒喺背後，所以佢要付出所有嘅一切都要幫佢哋咁樣，搞到自己其實好消耗。咁直到我哋進入去嗰個個別療癒，去重新處理其實佢對於爸爸嘅遺憾同埋自責。咁到最後咧，佢都係睇到其實佢已經盡咗力，其實佢已經盡咗力，亦都係冇辦法幫到爸爸，但係佢嗰刻佢就有一個機會去重新去表達，其實佢最想表達嘅就係話俾佢爸爸聽，其實佢真係好愛佢爸爸，亦都覺得佢爸爸其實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咁樣。當佢有呢個機會喺佢療癒嘅歷程入邊，真係表達佢內心真正嘅感受嘅時候，當佢完咗嗰個課堂，佢出翻嚟之後咧，佢完結咗個 section 之後，佢話好感動。佢話突然之間心入邊有一嚿嘢好似鬆開咗、輕咗，然後當佢再翻到去現實生活入邊，佢之後再嚟嘅時候，佢就發現，咦，佢開始可以唔係咁強烈嘅自責感，就係對住兄弟姊妹，佢開始可以發現可以企翻喺自己角度去開始諗自己嘅嘢，唔係淨係傾盡所有嘢都要幫兄弟姊妹，而忽視咗自己、忽視咗身邊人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嗰個個別療癒或者生死療癒，佢好關鍵、好重要嘅一點。咁我就會發現咧，其實 even 喺其他個案入邊，我都會睇到，其實我哋好多人嗰個遺憾或者個傷痛一直都冇辦法走到出嚟，係因為我哋其實大部分死亡都係好突然嘅，而我哋其實係冇一個好好告別嘅機會，亦都冇一個好好咁樣可以表達到我哋對於親朋戚友嘅嗰個一個愛或者一個情感嘅機會。而呢樣嘢，當我哋進入潛意識探索嘅時候，我哋有機會重新捕捉翻呢個遺憾嘅時候，其實嗰股遺憾嘅能量就會消散，咁我哋就可以從嗰個遺憾消散咗之後，就會重新感受到我哋同親友之間嘅愛嘅連結。咁呢樣嘢大部分人完咗之後，佢都會 feel 到，哦，原來其實爸爸好似媽媽好似或者其他親人好似從來都冇離開，佢哋一直都陪伴住我哋生活或者生命一直走落去咁樣。好啦，咁呢個就係咧，即係我會話就係其實。告別療癒咧，佢就係要將我哋嘅遺憾轉化翻成為愛同埋力量，令到我哋每一個走過死亡嘅人，佢都可以再繼續向前走。其實呢樣嘢唔單止係對於我哋在生嘅人嘅重要，其實對於先人亦都好重要。因為當我哋可以放下牽掛嘅時候，對方亦都可以放下牽掛，亦都可以去另外一個時空，佢可以更好咁樣去向前進、向前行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好想帶出嘅一個我自己經歷過嘅一個啟悟，亦都係好深嘅感動咁樣。咁所以我成日都會話，即係後來呢幾年接嘅呢個生死療癒嘅個案入邊，我會睇到就係其實好多嘅痛苦都係同我哋即係喺嗰個過程入邊嘅遺憾有關，而我哋覺得呢啲遺憾生死相隔嘅遺憾係唔可以再處理噶啦。咁所以當好多學生或者有啲客人佢哋嚟到嘅時候，一開初佢哋其實都係唔覺得可以解決嘅，佢哋係唔覺得可以處理到嗰個傷痛嘅，因為嗰樣嘢已經發生咗，而且已經係冇得補救嘅，因為
嗰個人已經走咗啦，你點樣可以補救咧？如果有一件事可能離婚，可能分手，你可能都會覺得某一日你可以 pick up 翻，然之後你可以想 say sorry 嘅，你可以 say sorry。但係即係對於過身嘅人，你會覺得其實完全冇呢個機會。咁但係我會想講嘅就係，其實喺潛意識嘅領域，其實我哋一直有個 connection 喺度。我哋唔係生死唔係切斷咗個 connection，只係我哋表意識以為我哋切斷咗。而當我哋願意去面對，願意重新進入翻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重新連結翻個 connection，令到我哋可以同我哋嘅親人之間嘅愛可以係延續翻落去嘅咁樣。好。咁又好啦，然後到我即係處理咗我爸爸啦，又經歷咗我老爺奶奶嘅嗰個即係離世已經歷嘅死亡嘅課題、生死課題之後咧，我可以話好不幸，但係亦都其實即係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幸運啦。就係我媽媽喺2024年，即係舊年咧，佢就確診咗胃癌，而且幾經轉折咧，佢係因為末期咧，其實佢亦都係冇得做手術嘅咁樣。咁冇得做切除手術喺西醫角度，其實就等同於係已經係判你死刑噶啦咁樣。咁後來咧，即係喺嗰個歷程入邊呢一年嘅話，大概1年多嘅時間啦，我一直陪伴住我媽媽啦。咁亦都再一次咧，佢係將我爸爸過身嘅嗰個創傷嘅有一個恐懼嘅印記咧，再勾咗出嚟嘅。因為咧，我爸爸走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唔知原來我係好驚我媽會死嘅。因為我當時我爸爸走咗之後咧，我成日都會同我媽鬧交，而我媽咧每一次鬧交咧，佢就會講一句就係，咁辛苦養大你哋又冇用嘅，不如我跟你阿爸走咗佢算啦咁樣。咁所以其實當時咧，我係經常都會好崩潰嘅。其實我係好恐懼，好恐懼我媽會真係會死咁樣。咁直到我媽真係患癌嘅時候咧，呢個即係我媽會死亡呢個恐懼就好埋身啦，就真係即係我就真係開始 feel 到，其實我係有呢個恐懼喺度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咧，其實我屋企咧，因為我屋企係冇窗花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嗰排咧，我媽病咗之後，大概有2-3個月咧，前期咧，我係每一次出門口之前咧，我望住嗰個窗花，我會不自覺咁樣閃過一個念頭，我媽會唔會好似我爸咁樣，即係有一日面對唔到呢個痛苦而跳樓死咧咁樣，咁我就會成日有呢個念頭飄過，但係我知道呢個念頭其實只係我嘅一個受傷嘅印記，咁所以個過程入邊，我就開始慢慢去嘗試面對我媽，其實我驚我媽會死呢樣嘢，咁我喺嗰個陪伴嘅過程入邊咧，但係我亦都好感謝老天，我唔知點解就係當我媽開始病咗之後咧，其實我係喺嗰個階段咧，我同一時間咧接咗好多嘅個案咧，其實都係同咧佢哋要照顧屋企人啦，或者曾經照顧病嘅屋企人，然後離世嘅個案有關，咁喺嗰個過程入邊咧，我都係再一次即係好深刻咁樣睇到，就係其實原來我哋好深嘅遺憾，通常都係在乎於我哋好遺憾當初喺佢哋在生嘅時候咧，我哋冇盡力去表達我哋嘅情感，冇盡力地去愛對方咁樣。咁所以後來咧，我就咧喺我媽陪伴嘅過程入邊咧，我就意覺到其實我最想做嘅嘢，其實就係喺佢仲在生嘅每一刻，我都珍惜同佢嘅時間。譬如我想講我愛佢，我就講；我想同佢食咩，我就去做；我想同佢去做咩，我就做。咁所以有一段時間，總之我一起身，我就會攬住我媽話：我愛你啊，我愛你啊咁樣。咁然後咧，我媽病咗之後咧，我2個細佬亦都好遠咁樣係由新西蘭翻嚟照顧佢，咁喺個過程入邊，成家人都幫忙一齊去照顧，所以喺個過程入邊，我係感受到好多愛啦、support 啦，咁呢個都係令到我好 amazing 意想不到嘅，因為咧我婆咧，我個舅照顧我婆咧係照顧到崩潰要自殺咁滯噶，但係咧喺我媽病咗要我去照顧呢個階段咧，我先發現其實我可以走出唔一樣嘅生命。然後我2個細佬佢哋好 support 啦，我老公亦都好 support 啦。喺個過程入邊，其實我真係唔係一個
即係唔係點辛苦，即係我好慶幸作為照顧嗰個人咧，其實我係相對地輕鬆咁樣，咁亦都會感受到我媽其實嗰個勇氣同力量啦。後來我媽係選擇咗唔化療，咁佢後來亦都係恢復得好好，佢依家行得走得咁樣，咁我仲陪佢去新西蘭玩咗一段時間，我哋去咗跳傘啦，咁我媽即係70歲，咁我哋一齊去1萬尺高空跳傘跳落嚟，咁佢好開心好興奮咁樣，咁我哋就帶佢去做一啲佢之前冇機會做嘅嘢啦，去享受每一個時刻佢仲喺度嘅時間啦。咁所以佢好開心之餘，我哋亦都好開心咁樣。咁我就發現，其實我面對我媽嘅生死，只要我每一個時刻，我係做我想同佢做嘅嘢，講我想同佢講嘅嘢。珍惜同佢嘅每一個時刻，咁我其實我就唔會被嗰個恐懼淹沒，然後我就唔會時時刻刻驚佢離開咁樣，咁呢個係我一個好大嘅得着喺過去1年入邊，咁呢個就係同之前即係我講其他嘅即係療癒嘅個案，亦都 echo 嘅地方，亦都同我之前走過我爸爸嗰個創傷個遺憾 echo 嘅地方咁樣。好啦，咁我亦都想講一樣嘢，就係頭先講就係我其實個生死課程，我自己嘅生死療癒課其實係經歷咗差唔多20幾年，咁而其實有接近18年咧，其實我係拒絕去面對、逃避去面對嘅，即係我爸爸走咗之後，其實我冇真正面對我爸爸走帶俾我嘅創傷，咁所以其實我發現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即係我記得有一次當我開始去喺Facebook 啦 social media share 我呢個經歷嘅時候咧，我有一個朋友我哋識咗10幾年噶啦，咁佢突然我哋平時好少講嘢，因為唔係咁親密嘅朋友，咁已經10幾年，但係10年可能冇講嘢，咁突然之間佢有一次咧就PM 我，佢就話睇咗我嘅分享好感動，因為佢自己都有相同嘅經歷，爸爸走咗之後咧，佢係有10幾年嘅時間咧，佢係冇同任何人講過佢經歷，佢都嘗試去做 counseling， 但係處理咗2年都處理唔到，所以佢最後係放棄咗。咁佢話見到我個分享嘅時候，佢好感動，佢突然之間覺得其實呢件事係可以解決嘅，咁佢話佢決定咗，佢要去面對，佢決定，因為佢唔想自己帶住呢個傷痛，令到佢嘅小朋友都受影響，所以佢當時就決定咗再一次去做心理治療，嘗試去處理爸爸過身嘅對佢嗰個創傷。咁當時其實我都係好感動，即係聽到佢呢個故事，我先發現原來其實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其實一直經歷咗個傷痛之後，一直埋咗喺個心底入邊。其實我哋係冇辦法去面對，亦都覺得唔可以去面對嘅。咁呢個係一個好深嘅絕望同埋沮喪喺入邊。咁所以咧，我亦都希望咧，就係我呢個走過嘅生死課程、生死療癒嘅歷程咧，可以令到更多人睇到，其實係有可能嘅，令到我哋可以喺一個好深嘅傷痛入邊走翻出嚟，重建翻我哋同已經離世嘅親人嘅一個 connection， 我哋可以由嗰個死亡嘅歷程入邊重新去感受嗰個愛同埋嗰個連結，係啦。咁所以好感謝，即係呢20幾年以嚟啦，我嘅親人啦，我爸爸啦，我外婆啦，我老爺奶奶啦，同埋每一個學生，佢哋帶住佢哋嘅故事嚟令我見到，其實生死係啲咩嘢？其實係我，即係喺呢個過程入邊，我覺得既係我療癒咗佢哋，佢哋亦都係療癒咗我，即係令到我更深刻咁認知到生死究竟係咩一回事咁樣。咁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其實死亡真係唔係生命嘅終結，佢只係另外一段旅程嘅開始。當然呢個旅程嘅意思係對於離開呢個世界嘅人，咁佢有佢另外一段旅程。但係對於我哋在生嘅人嚟講，其實亦都係另外一段旅程嘅重新開始。其實我哋係生命俾咗呢個經歷我哋，其實佢亦都背後有一個好深嘅禮物等住我哋。呢個禮物就係我哋點樣從親人嘅生死課題入邊走出嚟，令到我哋去領悟生命嘅意義同價值係啲咩？我哋應該點樣活落去？我哋應該點樣重新可以愛，可以同我哋身邊嘅人可以重新去連結，點樣可以好好珍惜我哋同當下嘅親人，我哋嘅伴侶，佢哋嘅生活嘅連結，心嘅連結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即係
好深嘅感悟。咁呢個生死課題背後，所以我就係覺得其實佢係有一份禮物，呢份禮物其實你可以話佢就係愛，但係咧，如果你要去發現呢份禮物，要去感受呢份禮物，去體驗呢份禮物，去體驗到嗰個愛同埋 connection 咧，我哋就係要有一個勇氣去重新面對我哋呢個傷痛，咁我哋先至可以由入邊走翻出嚟，去重新感受嗰個 connection，去揾翻嗰個連結。咁我只可以話，其實呢個係好值得嘅一個旅程。雖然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我哋要去面對我哋嘅恐懼，或者面對我哋傷痛。咁我亦都係。呢個亦都係我好渴望可以帶大家一齊去探索嘅領域，因為生死嘅課題其實每個人都唔可以避免嘅，包括我哋要面對身邊人嘅生死課題，或者最終要面對我哋自己嘅生死課題，佢都係每個人必須要經歷嘅一個過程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好想帶大家去感受同埋體會嘅。OK， 好，咁我大概就係今日講嘅就係大概就係呢個咁多啦，咁樣，咁所以咧我都先簡單講下我哋一啲課程嘅選擇。如果你有興趣去面對呢個課題，然後咧我哋先至進入 Q&A 嘅環節啦，好唔好啊？咁咧就嗱，如果大家都想你自己曾經經歷過一啲親人離世啦，或者親友離世啦，而其實覺得自己其實係未走出嚟嘅，想去處理呢個課題嘅話咧，咁我會推薦有兩個課堂係適合嘅。第一個咧就係情緒嘅私人療愈課，咁呢個係單對單嘅課堂啦，咁佢就可以基本上可以幫你tailor-make 你嘅療程啦，根據你嘅狀況去幫你去進入呢個潛意識嘅療愈啦，係處理你生死療愈嘅呢個部分咁樣。咁我哋當中亦都會有告別療愈嘅一部分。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係有呢個課題，你好想呢一刻去面對或者去重新建立翻嗰個愛嘅連結嘅話，喺呢一部分其實你可以考慮嘅咁樣。咁如果你唔想做 private 嘅話咧，有一個課堂嘅話咧，都會可以處理到呢個深度嘅療愈嘅。就係我哋嘅情緒同埋潛意識嘅清理呢個課程，咁呢個課程係 group class 嚟嘅，咁就有16個鐘啦，咁就係即係2日時間嚟嘅。咁呢度我哋都擺咗有2個場次喺度嘅，咁原價就係5500，咁咧24小時內咧完咗講座之後報名咧，就今次咧就係4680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去參加呢個課堂啦。如果你想去處理你嘅生死療愈嘅課題，咁另外咧都推薦另外我有一個課程咧，就係咧情緒覺察及治療嘅7星期嘅網上課程嘅，咁就1月開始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學識點樣去同自己情緒相處啦，掌握情緒嘅邏輯啦，令到自己可以好好咁樣同自己嘅情緒相處，諸如咧建立到同其他人嘅一個有效嘅情緒溝通嘅方式啦，咁呢個都係適合大家嘅。咁呢個課程嘅話咧，咁依家咧首100名報名咧都有1880名啦，1880一堂嘅，咁咧唔係七個星期嘅，咁佢就半價咁樣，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報呢個課程都得嘅。OK， 好，咁依家我哋剩翻有20分鐘嘅時間，咁我哋可以進入 Q&A 嘅環節啊。咁睇下有冇啲朋友有問題或者疑問想問，咁我就可以回應下大家嘅問題啊。有冇問題啊？一般告別療愈一次可以完成嗎？咁樣好問題呢個。咁咧告別療愈咧好 depends on 咧，其實你嗰個狀況嘅。咁有一啲狀況係一次就可以完成㗎啦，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子，頭先Ruby 問呢個咧，其實我就有一個學生咧，佢咧就有一次揾我咧，就係佢屋企就有親人過身，係啱啱過身，咁佢奶奶咧就係負責照顧呢位親人嘅。咁過身之後咧，佢奶奶就好傷心啦，因為係奶奶嘅爸爸咁樣。咁然之後佢老公同埋佢姑仔都好擔心佢奶奶咁樣，所以咧3個人都有情緒嘅狀況，但係咧又唔知點樣幫對方。咁然後咧佢亦都唔知點樣處理，佢幫唔到佢哋。咁最後咧佢就咧揾咗我
幫佢哋做一次嘅告別療愈。咁 which 又好就係佢奶奶啦，同埋佢老公啦，同埋佢嘅姑仔都好有興趣一齊做咁樣。咁我哋就嗰次咧就係做咗一次3個鐘嘅告別療愈咁樣。咁其實都係好感動我。最後因為呢個奶奶咧佢係天主教徒嚟嘅咁樣。咁我哋喺嗰個告別療愈嘅過程入邊咧，佢係佢真係重新 connect 翻佢爸爸咁樣，佢有少少遺憾就喺佢照顧佢爸爸送爸爸入院嘅時候咧，佢覺得佢做得唔好而導致咗爸爸走呢件事咁樣。實質上其實未必嘅，但係佢個理性上知道係未必係咁，但係咧佢一直好自責咁樣。咁而仔女又幫唔到佢，又好擔心媽媽咁樣。咁佢哋就嚟一齊做咗一次嘅告別療愈。咁我哋嗰個告別療愈就3個鐘咁樣。咁完咗之後咧，佢媽媽係好感動，然之後2個仔女都好感動。媽媽話佢見到爸爸，即係見到佢爸爸啦，話佢知就係其實佢依家好好，佢係時候走啦咁樣。咁亦都佢話見到天主同佢講，佢已經完成咗佢嘅任務，亦都做得好好。所以佢咧佢就真係將自己嘅自責擺低咗，而且佢喺嗰個因為同仔女一齊嚟做，所以咧嗰個喺嗰個過程入邊，佢完全感受到佢一對仔女對佢嘅關心啦、愛啦同埋支持。咁然後佢突然間發現啊，佢對仔女已經長大咗，其實佢哋已經係可以 support自己噶啦，佢自己唔再係孤軍作戰嘅。咁所以咧，佢成個過程咧，佢係感受到好深深嘅愛同埋好滿滿嘅愛。咁所以後來咧完咗之後咧，佢哋就已經解決咗個問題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個告別療愈係可以一次完成嘅，但係咧，好 depends on 你嗰個課題嘅深度，即係譬如有啲如果你係發生咗好耐嘅，即係好似我咁樣嘅，即係爸爸可能係自殺過身，或者有一啲非正常死亡嘅情況，其實中間有一啲深嘅卡點嘅話咧，咁佢有機會未必一次可以做得完嘅咁樣，咁所以咧好 depends on 嗰個情況咯。小時候發生嘅嘢，大個咗脾氣差有冇得醫㗎？有朋友死了，丈夫4個月，每次提起他都喊，作為朋友如何幫到他？因朋友的脾氣差1分鐘。OK， 有朋友丈夫死咗4個月，每次提起都喊，作為朋友應該如何幫佢？其實咧，如果至親離世咧，其實我哋會有一個好深嘅悲傷嘅期嘅，咁所以呢個期間咧，其實我哋會一觸動到我哋就會喊，係好正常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即係調翻轉就係你唔好驚佢喊，因為喊咧其實係一個抒發嘅必要嘅過程嚟㗎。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只係要好好咁樣陪伴佢，俾個膊頭佢，俾紙巾佢，陪佢一齊，其實就可以㗎啦。你唔係要幫佢解決啲咩問題，而係俾佢感覺到你係可以喊嘅，你係你係我係喺度陪緊你，其實已經有一個好深嘅幫忙㗎啦。我記得嗰陣時咧，其實我爸爸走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冇人可以傾訴嘅。我當時咧，其實最大嘅其中一個最大嘅令到我自我封閉起嚟嘅原因咧，就係我當時中7，咁我爸爸過咗身之後咧，我當時文學堂咧，我記得我哋係寫新詩咁樣，咁我就嘗試寫我爸爸嘅死亡呢個課題，我就寫咗一篇新詩。咁我記得當時咧，我個文學老師嘅 comment 係美化咗死亡咁樣。咁我當時其實好深嘅打擊嘅，因為其實我係好悲傷，然之後佢覺得我美化咗死亡，咁然之後我覺得呢個世界係冇人可以理解到我對於我爸爸死亡呢件事，所以自此之後我就唔再講，我就封閉喺自己咁樣。咁我當時唯一去又可以令到我可以抒發我自己嘅情感咧，就係我記得當時我有2年係返基督教教會咁樣，我每一個禮拜日咧，我就會返個禮拜堂，然之後咧，我就會靜靜咁樣坐喺一個角落頭，一個人返禮拜堂，然之後咧，個牧師喺度講道嘅時候，我就不停喺度喊，不停喺度喊。其實我唔記得，我亦都唔知佢講咩。總之我就係俾一個機會自己係咁喊。咁我就發現咧，其實咧喊係好需要嘅一件事，因為我哋要將內在一啲好多嘢要釋放抒發起嚟。咁所以咧，如果你身邊好似呢位朋友咁樣咧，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咧，佢哋經歷至親啦，或者有一啲朋友嘅過身咧，佢真係好經常喊嘅話咧，其實咧
最緊要就係唔好勉強，成日都好想佢哋快啲睇開，因為咧其實嗰個悲傷期咧係需要一段時間嘅。你越係咧勸佢睇開放低咧，其實有啲時候佢哋會越抗拒。咁譬如好似我咁樣，我都經歷有一段時間咧，我係唔想放下嘅，因為我會覺得如果我放低咗對爸爸死亡嘅悲傷嘅話咧，其實我係就係等同於我背棄咗爸爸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作為一個即經歷至親死亡嘅人咧，其實我哋會經歷一個好深嘅悲傷期，同埋我哋係唔想放開嗰個，即唔想咁快放下放開咁樣。咁好啦，咁所以除咗陪伴你個朋友去經歷嗰個過程之外咧，其實你當然可以鼓勵佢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幫手啦，包括可能 counselor 啦，或者心理治療啦，甚至社工啦，甚至依家出邊咧有一啲係專門幫即係面對親人離世冇辦法處理傷痛嘅一啲 NGO 嘅。我記得我嗰陣時都有去過一個叫準明會嘅機構嘅，咁佢哋係有一啲真係至親離世嘅一啲小組咁樣，咁佢哋就喺嗰度咧可以俾啲小組成員可以互相分享，因為可能經歷過差唔多經歷嘅人咧，會比較容易啲去互相理解對方，咁會喺入邊攞到一啲安慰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咁樣嘅情況咧，都可以即係可以睇下可唔可以有啲空間，即係帶佢哋可能或者鼓勵佢哋去參加呢啲嘅分享咁樣咯。係啊，好。咁咧，小時候發生嘅事，大個脾氣差有冇得治療？係得嘅，不過呢個咧就唔係我哋今堂嘅課題。咁我建議大家咧，如果呢個係你成長嘅過程發生嘅嘢咧，可以睇返第一次講座係童年創傷創傷治療嗰一堂，或者上一次我哋嗰個原生家庭療愈嗰一次都會牽涉到呢個 topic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處理係啦，阿 Lam 你想處理嗰個課題嘅話咧，可以去翻嗰個講座去聽翻嘅咁樣。面對至親傷心，如果看到陌生人死亡事件都同樣傷心落淚，正常嗎？咁樣呢個係 K 係嘛？咁呢個冇話正唔正常。如果你見到陌生人死亡都會傷心落淚，代表住其實你內心其實係一個比較容易共情嘅人，亦都你係有好深嘅愛喺入邊，所以你見到呢個世界嘅苦難，其實你會容易觸動你。咁所以呢個都係你都可以話正常嘅咁樣。不過如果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咧，其實就即係亦都鼓勵你更加去學習或者去多啲去學習理解同埋認知生死呢個療愈呢個領域咯，因為你本身其實係因為好大嘅愛，咁呢啲痛苦會觸動你。咁我都係一個咁樣嘅人。以前咧，我記得咧，我每一次即係去旅行咧，或者見到一啲即係環境條件差啲嘅人咧，我就會好心噏，然之後好痛苦。所以咧，我以前咧去旅行咧，我係完全冇辦法享受嘅，即係去到每一個地方咧，如果見到乞衣咧，我就會唔開心噶啦咁樣。咁呢個係因為你入邊有好深嘅同理心，同埋好容易同情共感有關。咁呢個調翻轉就係你其實要學習咧，去點樣去同自己嘅敏感啦，同埋自己嘅即係嗰個容易共情嘅特質去相處啦，點樣去認識自己同埋了解自己咁樣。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睇翻之前即係我哋上幾堂嘅一啲即係嗰幾個講座，應該會多多少少會幫到你去認識點解自己會即係咁多嘅即係咁容易共情其他人咁樣。咁呢個係高敏感特質嚟嘅，咁要學習去同自己嘅情緒相處。如果你係呢個狀況嘅話咧，阿 K 呢個狀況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可以考慮咧上7星期嗰個情緒覺察同治療嗰個課程，因為嗰個課程入邊咧會教你咧就究竟情緒係啲咩啦，情緒嘅信息係啲咩啦。我哋點解會咁容易有啲人會咁容易
敏感啦，會對自己嘅情緒敏感啦，或者咁容易共情其他人咧？咁你點樣去揾到自己嘅情緒穩定器，去同埋自己個情緒安全度啦？咁就令到你同外在世界溝通嘅時候咧，你會更加覺察同埋穩定到自己嘅情緒。咁呢個會比較適合你嘅咁樣。如果在哀傷期只無聲哭，代表什麼？該如何處理？嗱，呢個咧就我好難講得到咧，其實佢係完全係代表什麼？不過咧，如果喺哀傷期你冇辦法好咁樣痛哭嘅話咧，咁可能有機會就係佢唔想其他人擔心啦，又或者佢驚控制唔到自己啦，咁所以可能佢會壓抑或者忍啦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冇辦法好咁樣去經歷我哋嘅哀傷咧，撳咗佢落去，壓抑咗佢落去咧，其實會令到我哋嘅哀傷期反而會持續長咗時間嘅。咁所以咧，如果可以嘅話，其實有啲時候我哋都會盡情要俾我哋自己喊。但係當然啦，如果有啲時候咧，其實我哋會驚我哋崩潰嘅，驚我哋喊得勁過頭，我哋會即係覺得自己係控制唔到自己。所以即係遇到至親離世，尤其係伴侶咯，或者可能爸爸媽媽如果年紀大還好啲嘅，如果係年紀好輕就走咗，或者甚至可能仔女走咗嗰啲好傷痛咧，其實咧我哋有啲時候咧，我哋會驚控制唔到自己，所以我哋唔允許自己可以完全去展現或者表達自己情緒，咁所以呢種會變相咧可能會變成咗壓抑，咁令到你嗰個悲傷期咧可能會好長，影響你好深咁樣。咁所以如果佢係可能喺朋友啊或者喺屋企人面前或者自己佢都冇辦法盡情咁樣喊嘅話咧，如果佢願意嘅話，其實佢真係可以去揾翻相關嘅專業人士去幫忙，即係可能佢真係去做 counseling 或者去做心理治療，令到佢有機會可以喺陌生人面前可以安全咁樣釋放佢嘅情緒。因為有啲時候咧，其實我哋喺朋友可能喺至親喺相識嘅人面前咧，反而我哋冇辦法完全可以覺得安全去釋放，因為我哋都會驚其他人擔心我哋，所以我哋會忍咁樣。咁所以呢個係咯，如果佢真係咁樣有壓抑嘅情況嘅話，可以即係嘗試揾一啲專業人士幫忙咯，係啦。如果摯友不是離世，而是疏遠了，關係變了質，是否也可以用告別來療癒嚟看待？呢個咧就調翻轉，其實呢個係人際關係嘅問題啦，咁樣係人際關係嘅療癒嘅部分。咁啊 Mary 你可以考慮咧，我哋28號嗰堂咧就會講人際關係嗰部分嘅，咁都係會講朋友嘅人際關係，咁所以大家到時你可以聽嗰堂，我哋再去處理啊。咁我哋告別療癒呢個。我頭先講嗰個告別療癒咧，多少少係特指係講緊係生死課題之下嘅告別療癒嘅咁樣。咁如果你係因為人際關係上邊嘅問題而想進行療癒嘅話咧，其實都一樣可以參與我哋嘅課程嘅。咁包括呢個頭先講情緒嘅私人療癒課啦，或者你16個鐘嗰個情緒同埋潛意識清理嗰個課堂咧，都可以處理到關係部分嘅嗰個療癒嘅。又或者我哋另外有一個3個鐘嘅關係療癒，其實係適合你嘅。或者我哋同事可唔可以 send 嗰個3個鐘嘅關係療癒嗰條 link 俾阿 Mary？咁好，如果暫時大家冇其他問題嘅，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非常之感謝大家陪伴咗我哋第4堂啦，咁樣，咁我哋下一堂咧就係人際關係嘅療癒嘅，咁樣，咁可能就會講多少少咧，我哋喺人際關係上邊遇到嘅唔同嘅問題，點樣去究竟嗰個療癒嘅方法啊，或者我哋嗰個點樣去走出人際關係入邊嘅傷害嗰個恐懼，然之後可以真正活出自己咧。因為咧，其實我哋大部分人咧，好多時候咧都冇辦法真正活出我哋自己嘅，因為我哋好想有一個好嘅關係，所以我哋會避免衝突啦，或者可能驚傷害其他人，或者驚自己受傷咧，令到我哋關係入邊出現各種障礙，令到我哋有好多時候咧未必可以依心而活啊。
咁所以咧，我以前都係好多即係人際關係上面恐懼嘅人嚟嘅，咁亦都係依家一步一步咁學習點樣去可以跟隨我嘅心去啦，亦都去活出我自己喺關係上面去嘗試去揾個平衡點。咁所以下個禮拜咧，我哋就會即係講人際關係噶啦。咁所以咧，唔係下個禮拜 ，sorry， 係28號，係啦，隔個禮拜28號星期二。OK， 今次講座會放上 YouTube 嗎？會嘅，我哋會有講座，會有重溫。咁咧，但係要俾少少時間我哋嘅同事咧去整字幕。咁所以咧，佢會48小時後咧就會完成呢個字幕之後咧，就會 send email 去俾大家。咁咧就會有一條 link 咧俾大家去重溫嘅。咁大家咧就記得留意你嘅 email 啦，即係通知你上堂嘅嗰個 email 就會 send 翻俾大家噶啦。咁我哋28號見啦，好啦，拜拜。